Hello，咁我再補多少少海王島嘅細節啦。咁我呢度會補翻一啲深入少少海王島嘅人物角色設定嘅。嗱，咁首先海王島咧會有5個人物角色嘅。嗱，首先第一個角色就係呢只啦。呢只係佢個角色咧人設係大約就喺海王島做咗好耐嘢㗎啦，咁就大約60零歲到啦，呢個係啦，冇錯，咁就都好火氣嘅，都有啲火嘅，係啦，有火嘅，係啦，佢個惡魔嗰陣嚟係火，係啦，冇錯。咁而呢個人物角色白胡子，人如其名，個頭都係白嘅。咁佢個惡魔果實咧就震果實就真係好震嘅，冇錯。咁而佢嘅人物角色年齡應該大約80幾到啦，80幾70啦，人物角色嘅設定係啦。跟住到呢個啦，呢個巴基啊。咁佢喺海王島咧，就算就比起前邊嗰2個人物角色設定咧，阿巴基咧就後生啲嘅。巴基應該講緊40-50歲到啦，大約係啦，冇錯，就比較瘦削嘅阿巴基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巴基係中意匿埋喺後邊嘅，啊，跟住仲有個再後生少少，同阿巴基差唔多年紀嘅，係啦。人物角色咧，應該同阿巴基差唔多年紀嘅，係啦，冇錯，但係冇戴眼鏡嘅。嗱，呢個有戴眼鏡嘅，係啦，呢個冇戴嘅，咁呢個係有戴眼鏡嘅。OK，係啦，冇錯，有戴眼鏡啊，即係有戴眼鏡啦。跟住仲有個呢個呢個咧就唔露面嘅，呢個海王島嘅核心背後推手係啦。就唔露面嘅，主打就係呢4個出嚟喺海王島度行事嘅，呢個就係策劃嘅，冇錯啦。咁而睇睇先，係啦，大約係咁樣啦。咁而呢個人物角色咧就高嘅，都偏瘦嘅，係啦。呢個就細粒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呢個就高嘅，偏瘦嘅，係啦。呢個咧同阿巴基差唔多高度，